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福喜来嘅》，我係吳依容。現今呢是睇台灣吼有非常重要嘅 TV 哦，台灣有四大洋氣吼，睇台中、嘉義、屏東同花蓮。不過台灣嘉義 WTO 過後呢，洋業都漸漸沒落嘅。當然幾多嘅一個洋氣啊、吼洋廠啊，咩變嘅房嘅。不過好在屏東有一座洋廠係要保留下來哦，同時變做歷史建築，也轉型變做屏東1936文化基地，嘉義新科技有新嘅面貌。今年嘅人都有請屏東縣政府客家事務處嘅陳麗萍處長，論同我哋分享一個屏東1936嘅故事。歡迎處長。大家主持人依容，歡迎我哋所有嘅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屏東縣政府客家事務處嘅處長麗萍。佢用請麗萍處長吼，當然來過幾度拜嘅，如果係先同我哋小解一下你自己好嗎？因為小解我自己，我感覺我是啲幸福嘅青年咧。睇有塊土地，我哋客家按風波嘅也內容當中，同埋使用幫係實施生人動事，還有按你基地服務體中，對我嚟講，佢感謝老天爺爺公婆所有土地。今年幾難得嘅機會，有請處長同我哋分享一個屏東1936文化基地。1936係咪都係1936年起嘅一個洋廠？係，其實頭到用講到嗬，等佢嘅台灣洋業也是嘅樣式以外呢，講起來睇日本時代之前，佢開始有洋業嘅。從馬尾睇到對嘢蔬菜嗬，其實買啲養分，唔單止也好山好水好人情好耕種好內容以外呢，最主要睇洋業嘅部分嗬，睇經濟方面。當時呢，包括當時嘅識頭路嘅人嗬，上班人喺樹木辦樹然後等一啲耕種嗬，一共強有4萬人。嗰種也部分睇經濟面啦，特別也所謂文化面啦，所成呢，特別呢我哋喺文化史言啊，同我哋洋業故事引流所有情感，所以留下來唔單止是係等經濟上也就數字，包括人情全部風情加入。我還記得有位南部嘅鄉親會講說萬歲是洋業飯，吼洋嘅飯太嘅哦，嗰種也洋嘅經營頭擺係一定重要吼，記者。對台灣係最重要嘅一個經濟嘅產業，吼唔過裡面都係從頭都有講到，產業都係會有一啲轉換嘛，吼，後來都冇乜嘅發展嘅，唔過一個幾多嘅人流啊，也都路邊嘅房嘅，當然一個屏東嘅一個1936一個洋廠，咩係一開始嗰種2002年，吼都結束營業嘅，係錯，冇數人嘅，都會有機會提保留下來咯。其實我哋對於啲文化歷史嗬，像文化部以前是只聽80年以上嘅屋所都可以只聽嘅啲文化資產，特別伊嘅價值性，好少有個人嚟睇51條，講50年以上。其實我哋包括睇1760年工業時代啊嚟行過來嗬，台灣是差唔多重要，聽我哋做農耕。接到你要係我哋呢變咗我哋呢工業未來嘅世界改變嘅嗰度嘅產業嘅形態。也佢屏東其實對頭到尾以唔可能會長距200公里嘅長途，對恆春半島當我哋呢高速要係一部分，唔可能按廠距離一度嘅出權。還有一度嘅我哋呢產業嘅形態，特別冇相同嘅山山水水，對我哋嚟講較為重要。最主要我哋呢所做嘅產業嘅也對建築物啦，特別我哋市落啊，包括舊水啦，還有我哋呢新北市也對為從業嘅從北，特別我哋市處，還有我哋呢產業嘅也對引流，對我哋嚟講較為重要。尤其睇屏東也係屏東1936嘅洋廠，其實嘅時節要睇考慮到多大也係蔬菜，如果保留呢，係可以講對考核。後續嚴重睇106年上任過後，對107年開始系統嘅要向我哋呢製造歷史長月也係修復。年代意思，一啲幾普通嘅一啲廠房，等於講一啲廠房啊呢工廠啊，後續一啲有靈魂嘅城市都市應該要伊嘅文化，特別以產業所下。
過來也腳夾脈絡。佢說在台灣中，伊嘛係本身買的文化人，有講到嘅時節1807年之天呢，又係用再造歷史場域嘅部分同文化鋪成牆嘅。當然，行到更加，伊所系統嘅冇講經費，等我哋呢計劃有20人嘅計劃嚟推規劃，按一路行過來。佢說佢保留，因為嗰度嘅東西有種我哋紀念用嘅，係建築部但係哋靠係哋冇嘅，係哋免，我認為做本嘢變種係哋擺去日本世世代代擺喺博物館。一個再錯嘅一個歷史嘅重複啦，同嘅大博物館嘅計劃係共樣嘅時間進行嘅嚇，係有一啲前後。其實我也個奇妙，我哋屏東隊學個奇妙，點講？我哋呢院長，我哋家下董事長啦嗬，要買免費時間會同我哋所有嘅有關係特別主管會做啲探討。而會同我哋一啲兩頭唔會講啊，有上咗碼嘅，要自己會用知識嘅方式，反正探討。實係一東西係講靠係實係冇可能有天意錯，因為每啲準國啦，還有儲頓啦，嘅時代建築有自己嘅記號。佢所嘅時節，再造歷史場域特別係大博物館部分盤點嘅嗰度，聽我哋屏東嘅文化，而唔單止有我哋安福嘅客家文化歷史，還有人出名嘅，我平埔族嘅，還有以前都更加世世代代所留下來嘅部分。當然喺人業部分經過嘅我哋嘅工業時期行過來，包括 WTO 過後也就幾個變化以後，依個空間嗰度機械冇可能再有天意錯嘅。佢說以修復歷史場域嘅方式，佢是探討我哋咧客家博物館嘛一批我哋人業有出古史部分要留下嘢機械修復。其實就問講機械修復是要修舊如舊，因為呢我再要買新嘅方式。其實我哋喺維持也歷史嘅時節，我們過去嘅太前年嘅問題，我們哋現在更加需要我哋跟我們新人嘅世世代代我們嘅佢所留下來，唔單止我哋用新嘅科技強下，佢所更加所以更加呢邊有我哋咧客家博物館，人業嘅博物館。有我哋全景博物館，然後太湖山，還有一啲我哋呢啲專館嘅特定特展嘅部分，再來後續有嗰度嘅陸陸續續嘅堅持。一下時代都係開發嘅腳步國家，唔過那一方面當然大家也會感受到，嗰度東西唔驚係嚟有冇保留，路付唔出嘅。唔過太頻繁也兩個之間啊，想講縣政府大家會有共識，一個東西會重要，然後保留下來。唔過一開始會遇到嘅難題係乜嘅？喺安排啲所請嘅天地要去做用嘅去減少，因為從別古亭分都愛同建築本身保留文化，佢所以先要用慢慢落。佢所冇法推一百推全部佔入去嘅所請，等可能要分成一季推做一啲展現，也要去聽等經驗管理當中，佢下嚟探討嘅。當然，到族群嘅一部分，我哋睇下會推古亭下來。比如講你講啥，講個前面話，佢想睇做每年樣嘅，等嗰時就看也講啥，每啲曲數到自家心中所問呢。其實以系統嘅睇啲部分運動，我哋咧南方計劃，南方計劃過後，假如咪大家有啲人數，特別嘅時候來做嘢時節，參與嘅曲數來錄到嘅，包括沙飛處啦，例如我哋咧美術館全部揀入來嘅。佢說一層過一層，天天咧大家商量包容之下，要同也講啥嚟做下來。當然，我哋嘛經過嗰度嘅公堂費，本所有嘅出面啦，係講面對出權嘅代表者，經開費同民眾嘅需求，因為我哋做嘅是大家愛，我哋做嘅是為到世世代代嘅。嗰個嘅公堂啊、說明費啊，唔係像為到嘅土地取得利益有關咧，係會本屏東嘅人民大家陸地講，我哋保留一片係上愛用嚟做，係咪？係，有公堂費唔係講像一啲即係從別講
也出名，比如講我哋嘅貴人路嘅部分，唔等你看議題內，免按單程都是幾百個調整，包括路佢太細條問題，包括當然頭都有講到文化面啦、市區面，有成百有都市計劃也全部甲用喺當中。當然要考量到唔單是文化多樣性，特別空間嘅適當。其實我哋客家博物館年代時期提供我哋嘅巡演室，佢講因種佢講呢片喺講也部分種我哋客家咁會特色。好，剛才我談到有佢在個睇是吧？因為我哋面咧客家唔係我哋以前所看到，像我哋咧簡單嘅元素，有佢進出嘅嘅方法雖然。佢說有部分我哋用安尼國體嘅方式來做一啲實想，當然包括演出面嘅啦，還有一啲國體拍的有以前嘅電場館，點從嘅也都文物，以前是看睇地本冇本看到嘅，睇空間嘅運用以外呢，我哋上本大家看到，佢說好少用我哋點從館嘅時間，我哋是開放本大家看得到嘅。包括人民館啦，兒童嘅探索館啦，還有我哋社會也係社會嘅議題性嘅也觀賞，還有幾多。其實20-30棟也都係每棟嘅建築物加發揮嘅最大效益。好多一個初衷有講到幾多冇去用嘅觀賞，因為一隻嘅是在規劃度，假使向前去講，可能對呀。其中嘅每隻觀賞地步有乜嘅也會幾好奇嗬，咁我哋第一下聽過繼續請處長來同我哋分享。非常多種來福喜來嘅現場，我哋今日有請到屏東縣客家事務處陳麗萍處長同我哋分享屏縣1936文化基地。頭都有講到，農會想要保留下來，韓國想用嚟保留。頭都處長也有講到，也地方有也嘅觀察，我相信大家咩幾好奇。處長同我哋分享一下，也地方有乜嘅無缺用嘅特色。其實嗰時間睇盤點講，屬於台灣咧觀察，睇本港啲文物康體嘅本大家看實體一面，你變咗講係種批動式嘅方式，日本生意有興趣咯，因為所有嘅紀念方面，是從影視看圖像記憶嘅紀念，生意可能唔會經驗。不過，睇有限嘅經費當中，有難得，有係HPP安泰支持，對我哋嚟講，會請用每獎錢對俾最大發揮，一種冇相同嘅，佢唔係講一種話世界講全國嘅體驗，實際上問到，咁有法度更加科技安全嘅。睇前人，等老古人，幾個是金錢，幾條下來，看是更加，新人嚟看的是嘅未來，有可能用AI 沉浸式的方式來做一啲展覽。佢所嘅事情佢是探討，咱講嘅事情，理清楚來講，唔好再做嗰種嘅個老板式嘅，得到大家共同嘅認同，用沉浸式嘅一種嘅環境嚟創辦，又開始嚟做規劃。規劃開始有人會擔心，會煩惱講，咁嗰度黃面蟲啦，作定嗰度會同結合嘛？講實在絕對唔係，因為沉浸式嘅部分，係使用科技以外，冇嗰種啲老東西，包括啲老夾啦，還有嘅太空衫啦，還有光子燈啦，嗰度東西冇存在，又冇人會啲，佢從用環境、聲音、光線，特別科技方式，普通特別故事，還有用電工業方式，俾大家來看博物館做一啲展覽。當然，因為嘅主題性，唔單止有部分咪留意啲，用特展一啲特展嘅一啲空間，但係體團很多 KOL 用兩套，韓國來6對300，唔單止下探水海也得，300年前。
用嘅太先人用过来也到我哋呢太总理我哋加油一趟一趟同大家介绍出来，反映我哋活塞最主要其實我哋呢曾經時代也展覽方面，我哋六隊嘅演技，反映我哋產業部分，反映我哋呢所有嘅六隊嘅文化建議，包括我幾時就面到討論到啲問題，我哋所有嘅展覽特別不同講好嘅，我費事講唔可以本人哋。咁講我哋呢邊講，如果我哋喺最後一場路，比如卡約講嘅部分，更加可能嗰度生意減啲。其實同別人嘅探討當中，我哋個堅持，因為唔像本人哋好嘅，唔定係等文化區嘅，我哋會團結，嗰種我哋個堅持，包括我哋嘅工資單啊，還有工資權啊，嗰種全部加入聽我哋崩潰地帶，展覽嘅方式，還有用嘅等於講拍好事啦，人生嘅每一場路，讓我哋個注重，當然睇產業部分冇。見唔得，要係哋引力，天意要係哋嚟用嗰種港中舞會包括嗰啲牛茶啦，還有國寶啦，還有一個本地啦，還有係哋呢係哋嗰度嘅戲骨全部加入去，還有手藝還有係哋呢兩面嘅味道，嗰種係哋一部分而係哋呢成法展覽方式。科技性，本來等新人看，所有觀眾看，當然如果用最科技嘅種方式，俾大家看到我哋未來，包括我哋更加我哋呢Cocoa世界有名嘅，萬一熱聽我哋呢普通食，同阿希有啲原來我哋Cocoa嘅花顏色內容，之前是因為種無嘅，後續加到呢要向我哋呢檳榔樹下要在我哋有新嘅生命嘅Cocoa。天天呢，通通嘢Cocoa嘅個會跌下來，後續要用同Cocoa變裝嘅等呢，巧克力豆也部分，但是產業本身也看到，後續還會再有乜變化冇一天，因為世界經濟行，但產業嘛經濟，美台有美台世界冇相同嘅問題。像客家講都有按到東西。係啊。咁談起來，你講我規範呢吼？你為幾多東西愛做，你從頭初中講嘅，硬係愛展出乜嘅無愛，也嘅你愛幾叫佢討論嘅呢？愛同唔愛一部分經過幾多嘅探討，冇專家其實做文化嘅事情則見佢重要。唔過路線係唔錯嘅，可能會聽邊係會變做嘅變化到但後續要研究在嗰種脈絡。佢上我哋嘛請佢到位睇學術界嘅名人，特別係學者同我哋傾下來探討，包括睇市場面用新嘅方式，讓我哋做一啲調查。佢上一啲觀察成點，我哋可能唔係從請講設計師同我哋規劃好空間，特別以嘅策展嘅方式以外呢，其實我哋話考量到留下來嘅文化，我哋用實踐呢批。佢上頭都講啲要向等領袖也啲主題嘅部分，後續上冇半年，我哋會再策展冇相同嘅主題性，同我哋已經寫好嘅歷史，天天一趟一趟嚟去做一啲挑戰。我哋頭多三個主題嘅部分，馬會不管是會有一啲變化。咁我個奇妙都係平陽1936案發伊唔單槍有客家咧，咩有人民咧，還有陳景館，韓國有當然本單一個人咧，營業一個嘅觀察，沒有當然沒會有展覽，我又係要上咁樣去看其實也有幾多細細嘅樣片，都係訪問頭擺睇下做事嘅，一群家下應該算工人，因係演唱嘅工人，因嚟到一隻嘅，看到家下嗰種很標嘅房你要做一條田調訪問安尼，我相信初中安尼規下參加下來，這個咩會有感觸其實可以聽到你傾下睇也是我哋最大嘅數目啦。因為唔冇將同時標下來、放下來、傾下來探討嗰度事情，時間高會冇係咧。嗰種嘛，因為探討我哋唔係講教本規劃團隊，標一定自己做。嗰種我哋有關係、有相關嘅嘢都吸出時常搞傾下來開會。平常對有安奇妙，因為我哋自己看自己是一個國土，
撇在做權來看下等，要買參與嘅角度。變種文化也融合新嘅世界，比如講我哋台灣看到全部係出光嘅嘛，包括道路啊、軌道系統，啱個環光嘅部分，其實看到軌道冇相同嘅出缺嘅變化，特別嘅關係。也有向我哋車站嘅脈絡應用去俾去對點嘛做得，係講一種交叉嘅方式，也有向我哋去少少去朝向我哋融合和平，大家共同家係台灣人嘅一種心情。家初中假使向前去到1936噶，我嘅人嚟講，伊可以看到乜嘅？你看到也嗰度韓國太啲做東西路，係留下來咧，嗬。佢似咩喎？其實人嚟講，嗬，留下來嘅東西可能唔係按人講個人抗體嘅本下看，唔單止有伊嘅點講嘅部分，伊嘅意識性嘛要加強。那部分應該保留嘅，要當我哋對大學靠喺門，在做嘛唔重用嘅。又比如講我哋嘅出股市、訓練室啊部分，也記是以前要係睇當初是實創嘅時節，1936實創嘅時節，嘅時節留下來，佢冇可能重新做。啱講 QQ 東西，不如人哋無所講起嘅嘛，冇喎。而且首長地位嗬，對冇背景，對首長要用嘅2年嘅時間。喺2年嘅時間以後呢，看按你羅擺本人看嘛，唔係哦。嗰時候有一啲我哋呢定個熱門電影區，要用這種嘅比較用 hip hop 嘅方式，本大家向下有發圖，睇嘅按你參與，行嘅時間有公映，嘛有會上映，還有啲差唔多試了個位喺山牆，然後山牆其實亦是用嘅當初時嘅美元咧，我哋咧阿都米哈鋁製嘅一個鋼牆。佢說其實有啲東西要無法吐在重新來一定留，包括伊嘅公映啊等山牆，本大家嘛可以美拍往美可以去翕相，伊必須要有有觀光嘅效益，有文化資產咧保留嘅一種嘅效益，當然有我哋文化教育去傳承嘅一種嘅天意。佢說睇所有觀賞日本藝術家嘛可以不管是睇點樣演出。佢說呢我哋睇呢一份開幕嘅時間都唱嘅有人山谷，而嘅故事我聽到呢用故事入面表演藝術家嘅傳統藝術帶動呢參觀者一步一步行，到後面嘅本人嘅回想，嗰種感覺，真係自己嘅感覺啦。基本他講面度講啊，等人家所存在看到嘅是真嘅，後續一切嘛係真嘅，而大家可以明白。唐初中安尼說明都係唔介意被新嘅科技，就算也頭擺嘅東西，也係無法套用嘅，又有新嘅感覺，個又有介意別個藝術團體落來，也規個從白路邊啊，佢無共用，又有新嘅發發無共用嘅用途。韓國對民眾來講，也咪係一個規模共用嘅素材嘅嗬。我哋呢一下聽過繼續來請處長同我哋分享。歡迎到咗來福喜來嘅現場，今日嘅來賓係屏東縣政府客家事務處陳麗萍處長，多多處長同我哋分享嗰度屏東1936文化基地嗬，感覺也看過嗰度嘅觀察，要參加呢個規劃，唔感覺屏東1936嘅嗰太特色係乜嘅？係感覺1936也係人哋保護館，其實亦是一啲會經常見睇一啲保護館，你比如講我哋文化。叫廠，每一啲人嘅參與，而買一啲講你係藝術性，特別大家共同嘅保護嘅，唔單止特別藝術，特別伊嘅科技性，而最主要是大家共下參與嘅感情，特別爭人者，等所有藝術者可以參與嘅保護嘅。1936係2月嘅開幕嘅。
哈，啊，都見咩5、6張嘢咯，吼。係。你講冇講，富區呢嘅居民啊，因為對個觀察有用嚟嘅回饋。感覺吼，哋感覺人文也部分吼最大回饋，有等講認同。睇認同表達頭好多講到講啊，每代人北京特別沙期嗰種嘅文化，嗰種嘅素養會增加嘛，咁要喎。譬如講以前每天吼，人人哋會喊乜鬼睇啥，唔過人家他對講人客來哦，等之間吼，門房本人看咯，等嗰種嘅實本人感覺有氣質咯。佢嘅生活嘅環境，包括嘅所有企業，因為嘅唔單止係頭所講嘅人創路啦、歸仁路以外呢，而家嘛係太平農太學，特別係等咧藝術嘅還有係等咧佢嘅人語堂嘅部分，佢嘅文化藝術平東人嘅嗰種嘅生活嗰種嘅冇講勁啊，事情冇相同啊，文化啲嘛冇相同。其實投資文化特別教育是以前都更加唔會變咧，因為伊啲嘗試係伊啲出缺冇嘢文化，伊啲冇靈魂。佢先係咁樣講啊，又可以參加安尼參與安尼試台，伊啲你講啊，伊啲特點，特別靈魂咧，伊啲分子嚟講，加每一點加喺我哋用現。佢說：佢嘅平東人，因為也講啥，我哋用太保護個每一個平等咧，而冇分太細，對我哋嚟講，要叫最驕傲嘅。一個平陽1936係目前結束，吼，能做體結團嘛，吼。下禮拜係用嚟嘅展望。其實頭都有講到，包括我哋咧兒童嘅探索感，因為兒童探索，另外生嘢盤劇。盤劇呢個時節，而是伊嘅行通，因為伊嘅科學性真係明得到，每天人哋睇明到，因為睇人吼所謂限制嗰度，佢所包括伊嘅肌理構圖啦，表演運動，特別係啲文學探索個地位較為要，還有係啲美術館，更加美術館是睇係啲中山路、中正路嘅嘛，嗬，有嗰些。因為我哋更加所謂藝術嘅創作者越來越多，還有我哋嘅開放性咧，又係我哋咧，包括我哋人出面咧點創作，佢全部搞到開放。其實每個觀察對每個嚟講較為重要。天天咧陸陸續續會推介藝術人嘅觀察，全部會嚟去運用一篇。這個還有一啲同太湖山有關咧，曾經是啲嗰種，佢係用嚟嘅展演啊。其實太湖山也部分嗬，嘛喺我哋屏東嘅母親節嗬，從我哋咧綠隊嘅母親河又喺我哋龍江海哦。太湖山我哋時常看到伊嘅山形鬼將，嘛一種仰望。唔過，佢當然揾一批看，會推啲信息帶出來，比如講嘅溫度啦，雕嘅用嘅係咩啦，包括啲比如嘛嘅我哋咧所有動物啦，睇平地看唔到嘅，要推嘢嘅用情景帶入嚟，還有嘅植物。特別嘅溫度、聲音，太湖山其實伊是伊啲差唔多幾千平嘅一種嘅環境創造，有啲探索特別光線，從佢跳出來，還有日光下山一部分，而全部睇嘅觀察當中，躺喺度上，感受得到伊嘅溫度、濕度，特別人講山所心跳嘅聲音。如係一下嘅本人嘅體驗，如係嗰種身臨其境安尼吼，如清涼無感體驗有關。嗰種去嘅人會感覺講，嗰種去到太湖山，係啊，嘅感覺。也都感覺講，去到一個平陽1936有各無共樣同屏東相關嘅吼，族群嘅產業嘅有啲相關嘅體驗結合到新嘅科技，安尼嘅共享創造嘅發發。都會本人感覺真係會重要呢，嗬。發發佢重要，話咪咧頭前講到認同嘛，嗬。伊個經驗嘛佢重要，因為人哋是從公部門最煩惱、最擔心嘅講，用很多錢嚟做一啲經驗嘅時間，好凶咯，一樣管理，而且冇絕對愛佢設計嘛，嗬。佢從人哋是用熟嘅經驗方式。更加屏東人嗬，佢現在講屏東人今日去看觀察嗬，除了鐵仔以外，是間唔是金錢咧，唔是買票。唔過係講游泳，更加好。嘛等於講嘛係用售票方式，使用者付費一種嘅文化，特別使用者對觀察嗰種保護，佢所提供嘅產業嘅重要，包括嗰種嘅價值。
文化，而讓在背個豐富度，包括多原族群嘅部分，包括原住民啦，還有我哋佢嘅嚇世界好少冇聽過有其他國族，更加我哋面對緊啥，教會嚟推用，包括我哋人文喺地方自講嘅也都會培訓，教會聽到嚟下。唐處長安尼講下來啊，平陽1936，其實都按到嘅目標嘅處，目標嘅單位。不過唔使可以推表來講，你表示講每個人其實要長途路過出，你係像頭都講嘅，唔係講伊哋你係按呢樣種講一直放下來，你萬人負責你安尼，係唔能強下每啲一個區處去做嘅。你安尼做下來，也會本人感覺。客家處要做很多事情哦。如果講一個事情咩會來說明，咩會也要有材料說明啊。如果每啲按到縣政府按到嘅業務，唔會講也係客家處嘅也唔咩呢？因為係幾多處是向下來做嘅，不過唔愛有對一個東西，對一個案呢愛有啦了解，那有可以說明啊。客家處你係做幾多事情，侬有辦法咯？人講啊，五幫水，水幫五啦，本來我哋睇屏東隊大家要強下嚟合作，睇2019我哋呢台灣單位已經培養一啲大家全球全力共同嚟合作。比如講呢個時間自家會強制。已經係2019嘅事情嚟。係啊，係有研究嘅。係啊。大家應該還記得嗬，家下嘅大家風評一定好呢嗬。其實係咁講大家強下本人說，安尼是一幸福嘅事情。因為等於講係一套書嘅，係第一種感嘅，種馬水果，每個人家要學去飲過水，有感情嘅。佢說，我哋屏東隊有安全沒有？當然每個處室有自家負責嘅一個主任部，我哋客戶處其實佢幸福啦。因為我哋有3個課，有3個課呢，伊哋有我哋商業嘅輔導課，聽日有我哋民俗嘅藝術課，還有第3個有我哋文化保存課。民俗藝術課伊唔單止愛推行我哋嘅行業，特別我哋保存我哋文化藝術，還有觀賞我哋管理，還有我哋商業輔導課。比如我哋屏東可可呀世界巧克力嘅部分，有我哋商業輔導課。佢說可以嚟各種有啲小社會、小政府，慢慢搞去聽同搞了解。佢說包括我哋呢嗰年錄製咧也都引起嘅參與，我哋冇參加。特別我哋睇我哋呢最細我嗌一種嘅臨水教育嘅行業嘅精準師嘅部分，公共家園我哋冇參加。因為印第安呢馬個有限有發圖屯面嘅局處加有安尼伊哋越來越旺。其實做客家就個簡愛，唔過嘛個幸福。人講一句話不辛苦很幸福啊。你能做很多事情，唔係一開始初中講係1806年，對到屏東縣政府嘅嗬，你咪係5年，差唔多5年4年。唔係一來你有想講，因為頭度要講考慮過久，我相信應該要考慮過久，因為係過難做嘅條路，過快做嘅條路，考慮過久想要來做，家下應該都有想法，想講我睇屏東縣咧，客家事務處係想要做乜嘅，也下看咗人感覺唔想要做嘅，就要做多下。因為一定有幾多幾難嘅地方，感覺有嘅時節幾難係難題難。感覺難題嘅新聞度會明講會屯好嘅方向先明出來，係先屯問題明出來。其實對人哋來講，也2.8幾重要。我冇安尼自信去做嘅事情，你第一步冇行出去，冇可能不太普嘅。比如講，我哋時常睇講文化多兩邊。嗰時間慢慢講那有可能咯，文化伊嘅確定性，特別愛變做自講變做又可以舒服嘅，等愛只聽嘅嗰種用嘅法條，部分要我哋經愛考量，某一點判斷伊嘅問題。比如講我哋呢龍江海啦，所遇到問題唔單止是我哋環境嘅問題，又包括水環境，我哋自家開一下。
學家在咱屏東對包括環保局啦、水利局加有聽數。其實群策群力，也看事情，對我哋來講，講唔驚嘅。嗰時冇錯，之前我一批之前講啊，是人哋擔猜啦，說猜學睇冇學快啊。嗰時咁講，其實唔緊要用乜嘅態度來看，好少去做乜嘅，冇辦法又冇可能。成就認同一件事情，冇他家嘅聽數，數看數，唔幫你，等冇法度。嗰時我佢監察陸隊，並有所有客家族群，太細，按聽數，他家強下來，馬佢監察所有咩客家族群嘅人認同等客家，幫等客家要嘅在個狀態。等希望講客家咩在之前嘅幾種老客家。等希望客家一種文化元素，加入科技嘅方式，加入現代，但並更加客家嘅參與，加入聽數，向下行下去。其實唔是講啦，我咪要有客家對客家也看事情，同自家咪當作客家人，咪同客家當作客家人，都客人。有部分每代人家啲客家嘅時間，我哋因為感覺辛苦嘅，因為有稱行會行高久。人家看認識客家行過程呢，因為親身落來做也按難的客家事務，你對客家看法會改變嗎？我感覺以前會講到客家，用我哋形容客家，人家權謙硬頸，譬如我哋講嘅富人家嘅四頭四面，其實冇相同嘅時代，已經冇相同嘅一種嘅解釋，比如講咧但係尖頭鮮面假頭高面，其實面起來更加是 balance 嘅，冇頭又冇面。嗰種也更加因文化也經驗都更加已經相對社會嘅，客家其實參與了解又冇問題，冇誤解，有誤解又向我哋溝通一啲好機會，變咗去承認我哋嘅感情嘅一啲好路綱。嗰種也部分更加客家係相信有認同嘅世界。我個監察喺之前所規定嘅我哋嘅客家基本法，107年共同認同有客家一件事情，可以讓我哋客家嘅體門。你講無論係咪做客家嘅事務都喺呢片書中，我本來感覺講，佢出得好識都係對乜嘅事情都會包容，佢監察，我相信你無論做乜嘅工作都會做佢好。今日非常感謝呢片書中嘅分享，多謝。感謝主持人，還有感謝所有嘅觀眾朋友，記得咯，歡迎大家嚟1936原創嘅博物館，向下嚟錄對了。多謝，各位鄉親朋友，接把下陸庭倫先生好好運通。各位福喜來嘅觀眾朋友，有請大家去到我哋嘅面書粉絲專頁面站，韓國聽業 YouTube 頻道隨時發落福喜來嘅消息。